好，大家而家見到咧，就係嗰個洗手盆，就做一條去水喉，篤咗落去個地台去水嗰度嘅。咁有啲咩問題咧？咁萬一如果你洗手嗰陣咧，個地台咧就會濕晒啦。咁本身咧呢一啲咁嘅單位咧，好多時咧佢都係會有一條獨立嘅洗手盆去水嘅。咁通常咧都係喺呢一個企缸嘅去水喉上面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呢一個單位咧就封咗，咁啊剩翻呢一個咁嘅企缸去水，同埋呢一個地台去水。咁變咗咧，佢就自己駁咗條喉，就咁篤咗落去個地下啦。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咁如果你到時洗手咧，成地都濕晒。咁今次咧就同佢將呢一條洗手盆嘅去水改埋落去呢一個企台嘅去水喉裏面嘅。正如我頭先所講咧，做開嗰啲洗手盆都係會有條獨立嘅去水嘅。咁出到嚟個露台咧就見到啦。咁其實咧呢一個位置咧，呢一條喉咧，就係相信係洗手盆嘅去水喉嚟嘅，咁但係咧喺廁所裏面咧就見到呢一條去水喉嘅蹤影，咁相信咧佢就啱啱對咗喺幅牆嗰度啦，咁啊封咗佢嘅，咁但係咩原因去封咗佢咧？其實就唔太清楚，咁但係咧依我嘅做開嘅經驗嚟計咧，係一定會有嘅，咁依家都證實咗啦，係會有一條氣喉啦，有一條洗手盆嘅去水喉啦。咁另外咧，下面嗰個咧就係嗰個浴缸企浴台嘅去水喉嚟嘅。咁另外呢一邊咧就係嗰啲廚房嗰啲咁嘅洗手盆去水喉啊，都係做咗喺呢一邊嘅。咁另外咧，我哋又睇下一啲比較老牌嘅單位啦。咁佢本身咧都係40-50年歷史嘅設計㗎啦。咁所以咧就係你見到佢嘅設計咧，其實佢個廚房啦，同埋個廁所啦、沖涼啦、洗手盆啦、洗碗盆啦，全部咧都係歸一晒喺一個去水位嘅。咁其實咧都係可以有解決嘅方法嘅。而坊間多數解決嘅方法咧，就係好多時佢哋會喺個去水位側邊嗰度咧，會做一條機仔，咁啊可以統稱為叫做石屎駁啦。咁啊當然係一條長方形嘅四方方嘅，我嚟做擋水嘅。咁另外一種方法咧，就係好似我咁啦。我今次咧呢一個單位咧，就會做一個膠兜，係兜住擋住啲水嘅。咁呢一個單位咧就未完工啦。咁啊，如果大家想知道係點樣整個兜仔嘅咧，可以留意翻我日後更新嘅影片，亦都係會講到係點樣做嘅。咁到時咧洗衣機咧個去水咧，其實都係會懟埋落去嘅。咁到時個洗衣機個去水喉咧就會喺呢一度懟出嚟啦。咁跟住咧就會接駁翻落去呢一個去水位嗰度啦。咁個去水位咧，其實就可以整翻個兜啦。咁事關咧，你喺裏面廁所沖涼咧，同埋洗手啊，基本上啲水咧都會係由呢一個窿度出翻嚟呢一度去水噶啦。咁到時咧就會整翻個兜啦，去框翻住啲水咧，就唔會話裏面沖涼，跟住呢個成個地下都會濕晒。
依家開緊水試下睇下有冇漏，咁基本上咧都唔會點樣漏噶啦。但係問題咧，依家就過咗落去啦。咁變咗咧，到時沖涼嗰陣咧，就最好就唔好共用呢一個洗手盆，因為見到咗去水咧，其實依家佢都雖然冇倒流，一定就唔會倒流噶啦。但係咧，如果你話真係兩個一齊用水咧，就會去水咧，都會比較慢嘅。咁冇辦法啦，咁啊，始終佢封嗰條喉，剩翻一條喉，咁咧焗住係咁樣駁噶啦。咁啊，叫做係解決咗部分嘅問題啦，起碼洗手嗰陣咧個地下唔會濕咯。咁就呢條片就係咁多啦。